12點鐘前你進營啦。俾叔做足啊！輕鬆啊！我望望先喺邊啊！加我位先。OK。唉，仆街，咁樣算。我要嚟啦，小夫我要進來了。有冇柒頭想即刻死？邊個想死先？我唔想死先啊！俾先機會。有啲聲喎。嗯？哇，你都好多位利喎。嗯？喂？有幾多鬼啊？喂？我聽到腳步聲喎。你笑做咩笑到咁啊？等陣先，我唔係唔俾大家睇其他人係點，我係未畫晒啊！觀眾，你哋等我一陣先，我未畫晒。你俾我保護好自己，觀眾你哋俾我保護好自己先啦，我未畫晒啊！觀眾，你俾我保護好自己先啦，我好大鑊啊！而家我未畫晒。梗係好難揾喎，原來 Minecraft 所有嘢望落去一樣嘅。但係而家快高少少咋屌！高行高少少夠啦，唔係喎，你第一喎，即係全部人都係中間喎。哎唔係喎，屌你我係佢 JJ，美心過嚟插波啦，咁得啦，我而家可以睇啦。梵高勁撚廢喎，講真，佢喺度做緊乜撚嘢啊？好撚傻啊，美心！頭先應該係見到梁少嘅，但係佢喺度走嚟走去啊。梵高好冷酷，哇！梵高你加筆啊！我頂你個肺！哇！呢度都要補補喎，修補補亂世，仲牽手街路喎，要呢度，你等我一陣先。梵高係搞緊乜撚嘢啊？高階操作，高階操作。高係冇加過分嘅喎。梵高係唔知做緊乜撚嘢遊戲啊！梵高廢到嘔啊！屌！應該大家都係戶外喎咁樣。唔係，其實唔使再搞太多嘢啦，唔好搞啊！越搞越衰嘅嗰陣。梵高而家梵高啊！我頂你個肺！梵高你係咪有病啊？梵高你真心戇鳩啊！梵高你有病睇醫生啊嘛！你喺度打機做乜啊？乜撚嘢讀 art 啊屌！誒侮辱晒其他嘅人啊！佢真係完全唔能識玩啊！梵高完全唔能識，佢完全唔入流啊！呢條撚樣，佢好撚嘔心啊！玩到你尊重下個遊戲得唔得啊？屌你喺我面前喐，你老母！梵高廢撚到癲啊！先200幾分啊！梵高你自己睇路啦！屌你啊 ！OK， 我500幾啊！我屌！黐撚線極撚到啊！其實難玩啊！我屌！好難玩喎！保護式級數啊！哇！哇！我頂你拆緊分喎！好撚大鑊啊！呢度好啦大鑊，好啦大鑊！但係對老師你又包停，點睇啊？冇你定少少，你定少少。點解佢唔會陷入太深嘅？哇！屌你老母！超難揾啊！點解個人可以縮細嘅咩？原來咩真係好細啊！佢嗰個人大咋？哦，係啊！
哇！屌你玩得到，今次都係梵高霸屏。梵高繼續坐啊，廢撚到乜撚嘢拍前真係。最低分，你收皮啦，就梵高。梵高真係有啲問題啊！屌，梵高你到底玩緊乜撚嘢啊？梵高屌，少少難玩。你唔係呢個地圖嘅喎，你梵高靠乜撚啊？你老味話咩最低分？我頂靠走位。如果一開始已經喺呢棵樹度喺度兜嚟兜去噶，跟住我唔撚理佢。大家洗一波生日快樂喎！係咪米師？係咪米師傅做足啊？米師傅捉啊，係啊。米師傅做足唔可以睇小米師傅。諗到啦。咁啊！等陣先。對唔住，我第一個就冧撚咗你先。係啊，我頂你。仲有5秒啫，大家我嚟啦。哇，好似你哋入咗房定係出邊啊？屌！咁會唔會好啲啊？最盡嘅咯哇！我識咗自己個喎，名咧，我睇唔到自己喺邊。最盡啦！我真係最盡啦，最盡啦。其實好乸遲咧，遠睇跨啦啦，講真。 10 hours later. 爆佢頭先，黐撚線！我點樣可以周圍睇人啊？但係我想問你算玩得好過咯，咪先。點樣可以周圍睇人啊？ 5，4，5，4，5，4，5，然之後撳4。哦5、4。哎呀，屌你老母！章魚喺度喐緊喎，我有冇分啊？點解我冇分嘅？嘅？認真，隱形級數啊！呢個屌，但我仲未見到梵高個名喎。我仲可以咁樣走添。可以走位喎，你走個靚位都可以見到係啊，加分。屌，我唔撚到啊！梵高去咗邊啊？俾翻先。死啊！我隱咗形啊！梵高入面冇分啊！呢個位屌。唔係啊，佢成日揾埋啲角位。又可以繼續留喺入面啦，梵高屌。梵高根本就想喺入邊。係先，咪先Sir，喎！你扮緊啲咩？我想問。唔係我走咗位，我走咗位啊！我本身唔喺度噶。屌，救米師傅出嚟！我行出翻嚟啊，米師傅！你行翻去原本個位啊！米師傅先，但係你唔好你死梵高死開啦！頂，我行翻我本身個位。後邊啊，米師傅，後邊呢度啊！都有0分啊！呢度啊！呢度啊！呢度啊！跑！屌喂！屌啊！高啊！對仔最低啊！女仔係真係我冇係啊飛過去喎。我啱先女仔我揾啲一開波佢 spawn 完之後望幾十，啊，可以2個人捉㗎。可以㗎。我啱先話會唔會加個獵人啫嘛？認真。屌，你仲揾個明顯啲嘅位啊！係啊，有好明顯㗎。唔係，其實呢個遊戲個精髓就係你要勁撚明顯，但係人哋睇唔到。我而家真係喺度摸索緊呢樣嘢咯。唔係啊，你呢嗰啲位勁撚難見到，本身都要好明顯喎。啊呢個。梵高係咪認真？認真㗎。梵高鋪都認真啊，其實。我又畫下畫先。仆街好撚難畫呢個，走啊！
10 hours later. 點樣睇其他人啊？我都係自由視角咁睇定點？ 54，我即係自由講咗視覺。一萬好撚煩啊，梵高！唔係4係自由視覺啊嘛，唔係咩？你撳滑鼠左右鍵就可以轉到人啦，你解除咗5，撳咗5先，再撳4嘅左右滑鼠左右鍵就轉到人。哦，你呢嚇個悶，你會入電呢個人入去咩？好鬼悶，認真。冚晒啦，呢個冚晒啦，屌！係認真咩？認真咩？呢個呢個未爬真，上去先，比叔係勁啊！點樣上啊？比叔係勁嘅，認真。撳到樹啊！但係追走出去獻世啦，而家屌你！我追投懷送抱啊！屌！最高臨下，對 JJ 拆分啊條撚樣！我好乸高分啊，觀眾，我唔使刷啦。比叔，哇學界追擊手，係咯，佢追擊手遠都射到啊哇咁高啊望緊，佢咁樣望緊啊，黐線！哇！但係我喺呢個位望咧，基本上冇可能望其他，冇可能我望下其他先。哇！梵高你咁樣，追準備入去坐啊要。我睇下梵高你我勁我噶揾，唔到梵高真係驗腦級數。我勁噶，邊度啊？我勁噶，屌！屌你呢個梵高！呢個就係梵高啊！呢個就係還交啊！喂，射盡少少啊，大佬！大佬，幫下手啊！搞咩啊？我屌！梵高繼續坐啊！我屌！唉喂，屌你！梵高繼續坐啊！哇！我屌你啊！喂，師兄你再射好少少啊！一撚啊！梵高繼續坐，梵高繼續坐。我屌你！乜撚嘢學界追擊手啊？對老師，你吹下口哨先啦。我唔睇級數嘅喎，你應該你吹完都揾唔到佢嘅。真咩？我吹到雀仔級數嘅咯喎。呢邊啊？近唔近啊？我而家唔近，差好遠。喺梵高嗰度啊。喺梵高嗰度。係冇錯。我發覺而家呢個距離感我爭好遠啊！好撚勁喎！喂追追，喂，呢個位㗎啦係。真心狂，認真。好撚勁喎！屌，勁！係啊！屌你！夾硬將個畫畫遊戲變成射擊 game，邊度啊？黐撚線喺你眼前噶啦，基本上已經係喺眼前。眼前噶啦，眼前啦，眼前啦即，係你眼前。公園眼科啊！有千九。乜撚嘢啊？公園眼唔係啊，呢度啊，擰住面啊，喂，嗰棵草啊，閃緊啊我。黐線啊！黐撚閃緊都睇唔到。你背面，你背面啊！你背面啊！二萬啊！好撚黐撚黐線啊！線，佢個呢個點睇啊？呢個我發現申請做佢已經係融合咗 Pixel 啊我話咗好耐啊呢個。 ，Pixel 本人啊！冇。